喂 Ken，今日帶我嚟做咩？我哋又要搭Subway，又要搭巴士。呢個我哋今日係嚟揾好嘢啦，梗係你跟我嚟啦。OK，喺邊度啊？我哋而家呢度嗱，我哋Subway 2步路就去到呢個 King's Landing 嘅盤啦。哇！如果我哋住喺呢度嘅話，翻工我要落downtown，咪好方便。係啊，15分鐘又唔使塞車。嗱，我而家望緊嗰度，係啦，就係嗰度啦，嗰度就叫做 King's Landing 啦。喺呢度幾好㗎啦，幾好晒唔喎！會呃你㗎。幾時入住啊？今年Spring 春天入，春天就可以入住。4、5月可以入嚟㗎啦。今日咧，我哋真係好榮幸咧，就 Concord 請我哋過嚟咧，因為佢手頭上咧有啲超級筍盤，咁就想我哋幫佢哋推銷一下。咁我哋亦都覺得咧，因為我哋其他 builder 我哋都亦都有去，但係我哋覺得呢一個真係幾超級先，真係超級抵。超級嗱，你如果喺 North York，你想揾一個地方，買全新嘅樓，係啦，2分鐘就去到Subway啦，2分鐘就去到超市啦。2分鐘去到 community center，唔使2分鐘，1分鐘添啊！ 1分鐘。咁啊，又有溜冰場，又有公園，即係去邊度揾咧？而家二手咧都差唔多要去到1000蚊噶啦。二手嘅市場你800尺嚟講，喺 North York 裏邊，我諗你都要70零萬噶啦，一個靚嘅單位。冇錯。咁你二手嘅你有人住過啦，咁我哋而家呢個係全新，冇人住過，送埋 EV parking 俾你，都係可以 under 1000蚊一尺。仲要係有 Tarion 嘅保養，有保養係咪？亦都可以你選擇自己想要嘅材料，想要嘅顏色都可以揀。King's Landing 嘅 feature 咧就係佢呢個好似係全加拿大最大嘅水晶燈喺個 lobby 度嘅。咁所以我哋今日特別嚟自己親身睇一睇個環境，然後將啲資料就會帶俾各位。係啦，所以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，1睡房、2睡房都有，即管揾我哋。OK，拜拜。Thank you，拜拜。